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試下最近喺 IG 都幾紅下嘅一個做法啦，即係個鬼口水嘅做法啦，就係將一啲輕黏土咧加入去鬼口水度啦。咁但係啲輕黏土係滑咗嘢之後再加嘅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試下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當然唔捨得一嚿鬼口水啦。咁我今次落嘅份量咧係超隨意噶啦。咁我就落咗啲膠水啦，跟住落咗比較多嘅水啦，然之後落剃鬚膏，再之後咧就係落爽身粉啦，然之後就係加硼砂水撈勻佢啦，即係撈到佢唔再黐手啦。咁真係超級隨意啦，所以完全冇技巧噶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拿出我哋嘅輕黏土來啦。咁今次我就會將佢分開一半啦。咁因為咧一大嚿咧就實在太大嚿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都可以攞翻啲廣告彩同埋畫筆出嚟發揮我哋嘅小宇宙啦。咁今次我畫嘅咧就係仙人掌啦，咁咧都幾 hea 下啦，同埋咧我畫得好核突啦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咁咧大致上咧我就畫成咁樣啦。咁依家咧歷史性時刻就嚟啦，我哋要開始篤佢啦。咁我發現咧加咗輕黏土之後咧，咁佢成嚿嘢嘅質地係會變得好啦，要好多啦。但係咧我發現我應該係落多咗啦，所以咧令到佢個質地咧就冇咁似鬼口水啦，就比較似拉得嘅輕黏土咁樣啦。咁我下次就會改善一下啦。咁今條片咧就嚟到呢度，如果大家中意記得俾個 thumbs up 同埋 subscrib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，thanks for watching。